咁樣如果兩位啦，同時去一個好惡嘅地方啊，你會睇到同一樣嘅鬼冇？未必嘅。未必，唔一定。可能嗰樣嘢佢見到啦，我就未必見到嘅。我見到佢未必見到嘅。但係如果你講響同一個環境，磁場會係比較接近啦，大家感受到嘅嘢係知道有嘢啦。 feel 可以 feel 到，但係見到未必會見到。呢個一個係咪我哋係講嗰隻電波嘅？比如講我哋響度啊，80嚟講，佢響65啊。有時我哋電波會高低㗎嘛，如果咁啱 short 到65，你就會見到佢嘅。咁我係咪呢個係講人哋講嘅所謂嘅時運低啊？即係你行黑運嘅時候啊，特別會容易見到呢一類型嘅靈體嘅。都有咁樣嘅説法，另外一種説法啦，好多層次啊，其實你可以見到嗰啲嘢。咁我有聽講過啦，即係你哋呢啲比較敏感嘅體質啊。你頭先講個馬六甲個就住嘅酒店，同我住嘅酒店只係一樣嘅話啦，我係唔識遇到咁樣嘅嘢。你哋敏感體質係特別會遇到咁樣嘅嘢，係咪咁樣嘅呢？可以咁講咯，因為靈體嘛，尤其是我哋呢啲本身即係有接觸做跳童呢啲嘢啦，其實佢會 touch 到係邊個敏感啲嘅靈體同我哋接觸嗰啲 connection， 我哋講嘅係 connection 咯。去發覺你睇到佢，佢識跟住你翻屋企，有咁嘅嘢。有㗎，就算你睇唔到佢，佢都可能會跟你嘅，唔一定睇到佢嘅。點解佢跟你啊？可能有時要你幫手，佢識發覺你睇到佢喎，佢會知嘅。老實講，佢會知啦。佢會知嘅。就算你乍睇唔到佢啊，佢都會知嘅。係咩？係，佢會知嘅。咁啊，呢個相咧好紅嘅，好我相信紅係好紅嘅。咁不過我見到有啲 comment 度攞度寫啊，我都有陰陽眼嘅咧，我見到入邊有嘢咩，邊度有咁樣，你哋睇得到嘅冇？其實咁樣到啊？佢哋之前咪講呢度畫圈啊，又有咩嘢咩嘅，係。但係當我真係鬆大嚟睇，又好似乜都冇喎，係感覺到呢間房怪怪地啫，頭一隻感覺。因為之前好紅嘅時候，我已經睇得冇，咩都冇冇啊，咩都冇。我都係睇到咩都冇。